呢條路去邊度嘅咧？去羅馬嘅，條條大路通羅馬啊嘛。大家好，我係灣區防探阿租啊。咁今日咧嚟到大家都好熟悉嘅環境，好嘛？企喺個大門口度。如果我唔講呢個小區名，大家知唔知叫邊度咧？好嘛？咁啊，中澳春城咧，依家喺一啲新房上邊吓。咁大家咧已經見到好多嘅視頻啦。咁今日阿租咧就揾咗一套比較筍嘅二手筍盤。OK， 咁咧同大家去睇一睇。當咧俾大家睇咗新盤之後咧，再睇埋呢個二手，好嘛？去整一個大致上嘅對比。咁呢個小區咧，基本上大家都好熟悉噶啦。咁我粗略咁樣同大家過一過。咁成個小區咧，一共係分7期開發嘅。但係咧，佢有啲嘢比較特異嘅係咩咧？就係佢1、2、3期咧係正常咁樣去開售啦。咁但係咧，佢4、5、6期咧係依家先買緊嘅，特別係5期同埋6期。咁最早咧，佢係買完3期之後咧就買大7期嘅，好嘛？呢啲就係佢比較得意嘅地方。有好多人咧會搞錯，喂，7期係咪會新啲啊？咁其實唔係㗎嚇。咁咧呢個小區咧就新房有5期同埋6期喺度買緊。咁同埋咧，今日我哋去睇呢套二手筍盤咧，係喺我哋中澳春城嘅3期。廢話唔講，跟到我哋個鏡頭咧，我哋同你去睇睇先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入到3期呢度位啦，因為今日我哋睇套房咧係喺3期嘅26棟噶嘛，咁啊必須同大家行一行3期嘅一啲環境咯，好嘛？依家就係現狀噶啦，呢個就係3期嘅現狀咯。咁因為咧3期當時係喺18年啦，陸續一路到20年嗰陣時咧，基本上3期咧就全部交收，即係全部收樓入住噶啦。咁啊，基本上今日我哋時到今日啦，都有幾年時間過咗去啦。咁其實咧，佢成個3期嗰個生活狀態咧，同埋個小區啊、啲環境啊，具體嚟講嚇都 OK 嘅喎。咁當然啦，我有香港朋友同我講，其實小區問題唔大嘅，但係咧喺內地呢邊咧有個習慣，佢話如果喺小區度啲人咧可以遵守下，大家有個香爐，大家喺度食煙嗰陣時咧。咁啊，可能會更加好啲，好嘛？咁啊，希望有啲內地嘅發展商有見到呢條視頻咧，可以將呢個建議，好嘛，整一整，咁啊，可能對於一啲香港街坊嚟講咧，可能會更加友好啦。咁啊，講翻我哋成個小區啦。咁今日呢個3期點解？阿峰唔係買緊5期，買緊6期咩？中澳春城，咁今日點解喺3期咧？咁今日3期呢層樓咧係二手樓嚟嘅。OK， 因為新房拍得好多啊。好嘛，新房太多啦，大家喺 YouTube 上邊睇到應該係。咁二手樓嚟講咧，中澳春城咧呢套房咧其實 OK 㗎，佢全新一個裝修，未住過嘅。咁陣間去到單位嗰陣時咧，你哋見到間房裏邊所有嘅嘢咧，都係俾你嘅，好嘛？全部都係屬於你嘅。所以講我想去拍一拍啲二手嘅筍盤啦，咁啊俾大家去參考下。因為睇新盤嗰陣時，我哋同時亦都可以對比翻同個小區差唔多產品嘅，好嘛？同價錢好啦，同戶型啦，同各方面去對比下，睇下我哋究竟過嚟中澳春城，新房啱我哋多啲啊，定係二手樓啱我哋多啲咧？係咪？所以咧，今日我就特登揾咗呢一個筍盤去拍俾大家睇一睇。陣間咧，我哋差唔多到啦，咁啊上去幫大家睇睇先。嗱，OK， 我哋到咗噶啦，咁啊呢度咧係3期。嗱，咁啊呢一棟咧就屬於3期嘅，咁啊入翻嚟咧小區大堂咁樣咯，嗱大概咁樣噶啦，相對嚟講咧佢係咩時候交噶呢一棟？好似係19年到20年左右嘅時間咧交樓嘅呢度，你睇下之前26棟實地樣板房，歡迎品鑑，呢樣嘢仲未拆嘅，即係之前個示範單位咧係整喺呢一棟嘅，好嘛？咁啊，中澳春城依家喺度買緊啲新房咧，係5期6期啦。咁啊，呢啲貨嘅104、118啦，同埋啲細嘅兩房啲單位。咁今日呢一套咧係118平方嘅3房，係大3房，即係比佢依家喺度買緊啲新房咧，嗰個產品相對嚟講嚇個單位嘅積係會大啲嘅。咁啊，整體咧嗱入翻嚟2個 lift，咁呢啲燈嚇，佢呢啲燈相對嚟講咧，個光線我覺得就還好，畢竟佢交咗樓有咁多年㗎啦。咁呢一啲咧，佢唔係咩嘅，佢係可以手動關咗佢嘅。嗱，今日個天氣唔係幾好，嗱，今日所以咧就日頭開咗燈，好嘛？咁啊廢話唔多講，我哋上去睇睇個示範單位先。啦，咁啊嚟到呢度嘅
單位所在嘅樓層啦，30樓，好嘛？咁啊總層高咧係32樓嘅，呢度係2個 lift，OK， 4伙，咁呢邊咧就2伙，咁啊同埋身後呢度咧仲有2伙嘅。咁依家我哋要睇嘅咧就係呢一戶啦 ，OK， 118個方，好嘛？咁啊138萬嘅啫。咁啊呢邊入嚟個玄關位呢度咧係整咗少少收納空間，你喺呢邊睇可能會清晰少少嘅嗱。收納空間啦，擺鞋啦，同埋呢啲啦，好嘛？全部有晒嘅。呢個唔係示範單位嚇，我重申一次。入翻嚟咧，呢度係一個南北通咁樣嘅空間，咁啊所有嘢咧都係大嘅。呢個真係可以整到咧拎包入住。OK， 呢個露台整咗個風窗噶啦，同埋個層高，我覺得就 OK 嘅，好嘛？佢有少少假飄窗落咗嚟。咁下邊咧可以見到泳池啦，睇埋小區花園啦。大概咁樣嘅嘢啦。包括個客廳空間咧，其實我目測下，1、2、3、4、5，呢個係80個磚嘅，應該有4米，3米8到4米左右嘅一個空間。咁包括咧呢邊餐邊櫃啦，都整咗，包括啲裝飾啊啲嘢，係咪？雙開門嘅冰箱唔係啲咩嚇，係正規嘅雙開門嘅雪櫃。OK， 嗱。咁廚房，咁另外咧呢個陽台咧就其實個景相對嚟講都幾好，可以過嚟望一望。少少嘈啦，但係咧呢條路去邊度嘅咧？去羅馬嘅，條大道通羅馬啊嘛，講下笑啫。咁呢邊咧係嗰個香海高速路嘅一個入口嚟嘅。咁入翻嚟之後咧，你睇喎，我關埋嗰個窗。嗱，我關埋嗰個露台個窗咧，安靜咗噶啦，所以話唔會擔心隔離有條路，好啊。咁入嚟休息區啦，咁不過有一樣嘢，我覺得就佢冇整咗嗰個乾濕分離，即係佢有咗條線喺度，呢度有少少高低分嘅，即係間水啦，但係佢冇整咗嗰個乾濕分離。咁呢個咧智能馬桶嘅，就喺度用個腳嚟沖水嘅，咁我就唔同大家示範啦，好嘛？咁休息區啦，3間房啦，佢每間房其實咧個空間都 OK， 呢個應該係米5床啦，米5床，即係佢嗰間房都有飄窗嘅，都有飄窗，但係咧呢個飄窗其實佢唔會佔我覺得唔會佔嗰個空間咯，因為一樣可以整到3邊落床啊嘛，咁呢邊仲有個櫃，係咪？啲櫃啦啲嘢都整咗啦，定製個櫃。咁另外一間咧，呢間可能就細少少。呢間細少少啦，佢就冇辦法3邊落床噶啦，因為佢推咗過去貼床。呢張床好似係米2床啫，好似都好似都有米5床，好嘛？整咗櫃，整咗啲定製櫃。咁裏邊啦，主人房，其實咧主人房嘅空間咧，我覺得個 view 都 OK 噶。你睇呢邊咧就係南向嘅一個長 L 字形嘅飄窗啦。咁呢邊都睇得到噶啦，係咪？有嗰個窗簾。喂！有啲山睇下噶喎，雖然話流流地，但係都係山啦。咁相對嚟講，早上起床係咪啊？望一望個 view， 喂，個人都舒服啲嘅。咁呢一排啦，櫃啦，梳妝台啦，櫃啦，係咪？咁呢度仲有個窗，其實咧你可以特別一睇一睇個樓間距同埋咧個採光啊。你見到嘅嚇，我哋呢邊冇點開燈㗎，我哋嗰個主人房嗰度。係冇點開燈，除咗上邊啲3盞細燈嘅啫，其他我哋都冇點開燈。你睇佢個光線係好舒服嘅，套廁一樣嘅智能馬桶啦，但係咧佢一樣係冇整咗嗰個乾濕分離嘅，好嘛？咁其實咧呢層樓咧，我個人覺得佢呢個屬於2手樓嚟㗎。呢個樓盤咧，中澳春城咧，佢呢套房係屬於2手樓嚟嘅。咁118個方，咁買緊138萬啦。但係咧有啲新樓盤咧都喺度買緊，即係佢有啲新嘅產品喺度買緊嘅，104啦，118方啦，咁呢啲咁樣嘅貨，咁大家咧睇下呢層樓，可以睇下啲新樓，咁互相去做下嗰個對比，好嘛？咁咧今日咧呢套樓就睇到呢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。